迎翻嚟我 channel 啦！好耐咧都冇試過坐喺度同大家拍片啦。咁今日咧就想分享一個我近期愛上嘅旅行方式啦。因為我相信無論你係嚟英國移民啦，定係讀書好啦，去歐洲旅行咧，慢慢咧就會變成你嘅減壓活動之一㗎啦。咁如果你一年想去多幾次旅行啦，而你又想慳錢嘅話咧，做 backpacker 咧就絕對係你嘅選擇。咁自從我上次去完哥本哈根之後咧，我就愛上咗做 backpacker 啦。咁因為去旅行唔使等行李真係好爽，其實慳翻好多時間嘅。咁而你又可以將喺機票上面慳咗嘅錢啦，用翻落去玩啦，同埋食上面。過幾日咧，咁就要同男朋友出發去布拉格啦。咁我就係用呢個喺 The North Face 買嘅一個 duffel 啦嚟裝我嘅行李嘅。咁我就同男朋友一人一個啦。我呢個咧就係白色嚟嘅，咁佢自己就係用黑色嘅。咁其實佢 duffel 咧都分咗幾款 size 啦，而我呢個手頭上嘅就係 XS 嚟嘅。咁官網咧就賣緊115磅啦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今日咧就嚟捉你哋陪我執行李啦，咁就睇下呢個袋咧到底可以放到幾多嘢啦。跟住落嚟咧就係講化妝品啦同護膚品嘅部分嘅。咁我自己咧就會帶一啲旅行裝 size 嘅一啲 product 啦，因為我盡量都係想輕便啲。咁呢啲咧就唔係買嘅，咁就係我買正裝嘅 product 嘅時候咧，佢就送一啲迷你裝嘅 size 啦，咁就啱晒旅行嘅時候帶去啦。咁其實除咗一啲我儲落嘅咧，而家喺 Boots 啊或者喺 Superdrug 都可以買到一啲旅行裝嘅 product 嘅。咁就譬如呢支 NYX 嘅定妝啦，就係我上星期咧喺 Superdrug 度買嘅。你睇下佢真係超細支。咁但係我就未知好唔好用，我之後再話翻俾大家聽啦。咁除咗頭先講嘅一啲護膚品啦，咁其實化妝品咧我都係帶極少量嘅，即係可能好基本底妝啊、遮瑕啊、胭脂同埋眼影嗰啲我就算㗎啦。咁主要真係輕便為主，同埋有咁少嘢拎得咁少嘢啦，因為本身行李其實都唔係好大㗎啦。然之後咧我就會攞埋呢個薩隆巴斯嘅藥貼啦，因為我本身自己隻腳就唔係咁好，咁加埋可能去旅行要去好多景點啦，咁所以就拎定義嘅呢個不時之需嘅。最後一樣咧，同呢個身體自己有關嘅咧，就係一個 supplement 啦。咁佢就係隔油阻糖嘅一個 supplement 嚟嘅。咁你知去旅行一定係會食大餐啊，或者可能豪飲豪食咁樣啦。咁我就會帶定呢個 supplement，感覺上我心理上係舒服一啲咁樣嘅。爭少少就漏咗我最重要嘅紫色洗頭水同埋一個護髮素啦。自從我染咗呢個顏色嘅頭髮之後，其實佢係甩得好快嘅，其實係靠你自己去幫佢保色鎖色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呢啲細支裝嘅護髮素咧，我就係喺 Superdrug 度買嘅，我記得大概只係1磅嘅啫。咁然之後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喺 Primark 買樽啦，然後再入翻我平時用嘅嗰隻洗頭水嚟嘅。咁跟住我記得佢呢個樽咧係1磅。大概有3個咧，港紙10蚊有3個咁樣嘅樽仔啦，其實真係超平咯，以喺英國嘅物價嚟講啦。咁可能將個 product 嘅相擺翻喺度，如果有需要嘅朋友，你就自己可以去 Primark 度揾嚟買啦。跟住我哋咧就係講下電子產品類嘅嘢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用呢個 MoMax 嘅一個萬用插頭啦。咁其實佢係有分別有5個唔同嘅 port 位啦。咁而且佢都係插得非常之快嘅。咁所以我都好推薦大家去買呢個嚟用。咁然之後仲有一啲插電線啦，好典型嘅 Lightning 頭咁就插 iPhone 啦。咁然後就係有埋個 Type C 頭啦，可以插啲尿袋啊等等嘅嘢咁樣嘅。然之後咧就係捲髮器啦。自從我剪短翻個頭髮之後咧，其實係好需要去造型嘅，如果唔係就會成個癲婆咁樣啦。加埋你去旅行係一定會影相噶嘛，咁所以捲髮器咧係我就算幾唔夠位都好，我都一定要拎埋嘅嘢嚟嘅。最後一樣咧就係 AirPods 啊。咁其實自從我男朋友送咗個 AirPods Max 俾我之後咧，其實我係真係勁少再帶呢個入耳式嘅 AirPods 啦。因為但係其實個 Max 本身其實係幾重下，而且係幾亞位。如果以一個要去 backpack 嘅人嚟講啦，咁所以我到最後都係拎翻呢個 AirPods 仔就算啦。然後咧就係拎多個日常你會用到嘅袋啦。咁因為你冇理由孭住 backpack 嗰個背囊周圍走景點啊，或者去影相噶嘛。咁我今次就揀咗呢個 tote bag 啦。今次咧我帶埋佢係中意佢條肩帶夠長啦，而且佢個容量係非常之大，因為佢有個底嘅加口啦，而且質地都係好實淨嘅。咁我覺得佢就啱晒去旅行嗰陣時用。咁最後一樣咧就梗係最重要嘅 passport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上次出發去哥本哈根之前咧特登去車埋呢個套先去。咁其實佢係有一個放機票嘅位啦，而且左右兩邊咧就可以各自放到一本 passport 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有咗呢個護照套之後真係超級方便咯。咁我可以將男朋友同我嗰本擺埋一齊啦，咁就唔使驚唔見啦。
你睇下佢執完之後，其實佢係仲有超級多位啦。呢個就係頭先嗰個化妝品啦，嗰啲護膚品啦。然後呢個我就擠咗內衣褲嗰啲嘅。咁跟住就係襪啊、衫啊、pot 頭啊、髮夾啊、passport 啊，同埋啲餐連線啦。咁呢個位呢，佢其實仲要係一個防水嘅質地嚟嘅。咁所以 touch 入邊有一漏咗啊，都唔怕會整污糟咗成個背囊咯。然之後呢度呢，你就可以擠一啲你想容易拎出嚟嘅嘢啦。咁通常就會將本 passport 擠喺呢度嘅，佢成個質地都好好，非常之厚實㗎佢。其實我用過一次之後，佢都唔係好污糟咯，特別污糟。咁其實我去到hostel 啊，上次都係就咁劈佢喺地下咯，佢都冇乜點污糟到。所以我真係好推薦呢個背囊俾大家。如果有呢個需要，大家就去買啦，真係好用。條片咧都差唔多嚟到最後嘅尾聲啦，咁我有少少嘢都想提翻大家嘅。咁其實因為每間航空公司啦，所謂嘅廉航啦，其實佢對一個機艙行李嘅尺寸要求咧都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就好似其實 EasyJet 啦或者 Ryanair 啦，佢哋兩間公司其實佢哋自己對機艙行李嘅要求咧，其實都唔同嘅。咁其實 Ryanair 咧係會相對再比 EasyJet 細啲嘅。其實EasyJet 咧就相對啦，感覺上係冇咁苛刻嘅，對於個行李嗰個 size 嘅一個要求啦。咁所以大家記得買袋之前咧係一定要 check 清楚先，如果唔係到時去到要俾人罰錢咁就唔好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我呢條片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